咁咧就講下我哋安老院嘅發展啦，即係整體我哋喺香港就嗱，大家見到我哋個背景呢度咧就係即係好多古舊嘅物件啦，好古董啦。咁啊，原因就係因為呢一度咧就呢一層咧就係專係俾有認知障礙嘅長者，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懷緬治療室嚟嘅。咁不過就其實以我知咧，就湖平頤養院裏邊咧就已經應用咗好多樂齡科技嘅嘢。可唔可以介紹幾個樂齡科技應用？你都覺得幾切合你哋院舍嘅需要？好啊，好啊。咁我哋咧就好早喺2018年啦，我哋已經咧就係自己去叫做同一啲developer 一啲即係研發商啦咁樣咧，係做咗一個我哋叫做home management system。咁呢個系統有咩好處咧？就係咧，同事譬如無論我前線嘅同事啦、護士嘅同事啦，佢哋將所有佢哋做過嘅嘢咧，已經係可以用個平板咧係入晒啲資料裏邊嘅。咁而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系統咧喺我哋今次擴建裝修工程裏邊咧，將呢啲資料咧係做一啲叫做電子化系統。真係呢個科技咧就係話，我哋啦喺每張床嘅床頭，我哋有一個顯示屏。個顯示屏咧就係顯示到呢個老人家需要嘅照顧，例如佢食咩餐類啦，佢係需要點樣去扶抱啦，用咩沐浴嘅工具啦，佢平時行動係用乜嘢嘅輔助器材啦，咁係可以一目了然咧，係可以睇晒嚇。咁變咗咧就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樣咧，就要用啲紙仔去提示啦嚇。咁甚至乎我哋門前邊即係房門口呢間房有邊個長者住咗，老人家住咗咧，咁都係電子化噶啦。我咁直接知道咧就湖平甚至乎係呢啲樂齡科技嘅測試平台嚟嘅喎。係啊，即係亦都即係幫香港係測試咗一系列嘅即係樂齡科技嘅產品。好似其中一個我記得就係啲陪伴機械人嚟㗎，係咪？係啊，冇錯。有冇用啊？你覺得？幾好㗎，因為咧喺嗰個我哋測試期間啦，即係開好多小組啦。咁我哋咧就其實測試當然啦，我哋係想攞一啲即係唔同嘅數據啦。係啊。但係有一啲情況咧，我哋睇到咧，因為呢一個係俾一啲認知障礙症嘅老人家嘅。咁我記得有一個老人家咧，去同嗰個陪伴機械人去玩嘅時候，同佢講嘢嘅時候咧，佢講咗一句咧，就係拜拜 Fanny 咁樣樣。我哋點解佢突然間講一句咁嘅説話咧？咁從我嘅屋企人口中先知道咧 ，Fanny 咧係佢10年前嘅一隻狗。咁嗰隻狗咧就真係佢當時喺屋企啦。咁隻狗真係過離世之後咧，屋企人冇同呢個老人家講。咁所以咧，佢藉着今次咧係同個陪伴機械人玩嘅時候咧，佢就同呢隻狗 say goodbye。即係其實佢心裏邊知道，但係冇講出嚟。但係趁呢個機會嘅時候，佢去宣發佢一啲真係佢懷，去同佢告別，同呢隻狗仔咁樣樣。咁呢個好難得。似乎呢個陪伴機械人就真係陪伴到呢個老人家喎。係啊，同埋可以抒發到一啲老人家嘅情緒嘅。我諗即係應用樂齡科技，即係呢個趨勢就會繼續行落去㗎啦。會啊，即係都會越嚟越多科技。聽講你哋都同科技大學有啲合作啊，研發一啲用 AI 啊咁樣，係咪都進行得都幾順利啊？科技大學嗰度咧，我哋最早係同佢做一啲感染控制嘅研究，我記得，其實會好好賣啊！佢嗰隻產品，而家都賣緊，可以消毒呢啲床上用品啊嗰啲咁樣樣。咁跟住落嚟，我哋想做一啲即係 AI 嘅一啲嘅科技啊，會唔會可以搜集數據啊？但係我哋其實仲同呢一個 PolyU 有一個合作喺當中咧，就係有一個叫做有一個系統。個系統咧就可以咧係喺即係可以有啲 sensor 可以 sense 到係防摔跌嘅。係啦，呢個都好重要。咁變咗呢啲都係一啲新嘅科技產品啦。咁我哋就仲有嗰啲我哋成日都好想講咧，就係老人家好活動自如。
咁但係佢有需要嘅時候又點可以揾到人咧？我哋今次呢個嘅叫人中系統咧，我哋有一個叫做mobile 嘅叫人中系統，好似我哋手錶咁。只要佢去到我哋院舍任何一個範圍，佢一撳咧，我就知道邊個老人家喺邊個位置，佢需要求助。咁變咗我哋就可以讓老人家咧，我哋又好安心啦，佢又可以咧周圍喺個院舍範圍裏邊自由活動。係因為湖平都幾大下噶嘛，同埋有個花園喺中間咁樣。OK， 就因為而家我哋成日都講北上啊嘛，即係啲退休人士都講，我翻內地安老啦咁樣。咁你擔唔擔心呢個其實會令到你哋嘅營運更加困難咧？咁樣你面對呢個挑戰，你點樣睇咧？係啦，大灣區養老啊，越嚟越多院舍係接收呢個香港嘅長者可以。咁我諗喺嗰個營運嘅壓力一定有，因為有啲人係會選擇咗真係去大灣區。嗱，我哋院舍雖然都係比較大啦、寬敞啦，但係始終係真係唔及國內嘅院舍嘅，佢哋個空間係更加大。但我哋又有信心嘅，因為咧，我哋真係喺嗰個醫護嗰個團隊咧係比較強一啲，同埋我哋真係用一個專業護理嗰個即係角度去照顧老人家。咁我相信喺呢一方面裏邊咧，我哋都一定係有啲真係有呢方面需要嘅老人家咧，係會入住我哋院舍咯。咁但係就係我哋今年我哋有一個口號咧，我哋就係叫做看得見的專業。看得見的專業，解釋一下。我哋希望咧就係話我哋呢個專業護理嘅團隊咧。點樣讓大家去知道 ？OK， 係啦，讓大家更加了解，真係我哋非一般嘅院舍咯。因為香港嘅院舍，即係除咗真係政府資助嘅護養院，我哋一間護理安老院，而有呢一個咁嘅團隊，或者我哋有呢一啲咁嘅服務。頭先講移除療效、移除胃喉，或者係我哋將會推行嘅中風一個嘅復康計劃。咁呢啲相對咧係少嘅嚇。咁我哋希望就喺呢一方面咧，係可以幫到更加多嘅喺香港嘅長者。咁壓力一定有嘅，咁但係有壓力又會有進步咯。係好，咁今日咧就好多謝 Eva 咁啊，同我哋介紹咗湖平頤養院嘅工作啦，同埋我相信即係呢一個亦都係香港嘅安老業嘅一個典範。即係我記得好多年前即係開展湖平頤養院嘅時候，其中一個使命都係希望能夠帶動香港嘅安老業係朝住專業化呢一方面去走。咁啊，頭先 Eva 就同我哋介紹咗好多，原來安老院即係唔係普通老人院咁簡單。今時今日安老院除咗應用樂齡科技之外，其實最重要都係喺個專業個團隊裏邊點樣能夠做得好，以長者以屋企人為本。從佢哋嘅角度去諗，而唔係單係為咗營運一間安老院。咁我諗呢啲嘅態度咧，都係頭先 Eva 咧同我哋一一講出嚟，同埋帶出嗰一份真係尊重生命、改變生命嘅態度。咁啊，多謝大家，大家記得 subscribe 與林醫生對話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咁啊，我哋下次就會有另外一位嘉賓㗎喇。